各位作為實政圓桌嘅召集人咧，今日非常之高興可以將嗰支棒交俾阿 Mark 莊豪鋒。咁啊，今日我同佢一齊嚟呢度咧，就係報名參選我哋嚟緊呢一屆嘅新界西北地區直選。咁啊，提名咧就已經攞晒㗎啦，有啲去到極限添。咁啊，主要我哋或者我本人代表實政圓桌嘅一個風格，咩風格咧？就係個個都話係敢言啦。敢言其實咧有個前設嘅，敢言得嚟咧，如果你啲嘢冇乜 point 又冇人登咧，其實個個都可以敢言，即係冇成本冇代價啦。另外咧，你改完之後，你嘅手又點咧？投票又會點咧？咁所以我哋實政圓桌不嬲嘅理念咧，就係敢言得嚟咧，就要言之有理，跟住就係手口一致。咁啊呢樣嘢咧，我就將佢呢8個字就傳承俾阿 Mark 啦。係，咁啊，你跟咗我7年啦、8年啦，其實發展啊、交通啊、福利啊，乜你都見過下㗎啦。海洋公園好似又關你事喎，好似係咪？迪士尼都關事。迪士尼又關你事嘅。係。即係橫跨個個範疇咧，佢都跟住喺我嘅附近啦。咁同時咧，亦都好多時間喺個區度，我哋有2個辦事處啦，元朗大馬路啦，屯門置樂啦，咁就穿梭兩地嘅，咁都好辛苦，都好辛苦。咁我諗咧，莊豪鋒最辛苦咧，就係嗰啲接到啲午夜凶鈴啊，即係我嗰啲突然之間瞓晚一覺，諗到好似喂，聽日要問嘢喎，立法會有啲嘢唔係幾妥喎。係咪漏緊啲料咧？咁通常我都好錫住佢嘅，1點之後就唔揾佢啦。不過就試過都有11點幾、12點嗰啲嘅。咁有時咧，突然之間咧，電台8點鐘吵醒我話9點鐘得唔得閒？有嘢講，話咁8點至9點，我去邊度去裝備下自己咧？Mark 通常都係我第一個㗎啦。咁所以我唔知你每日瞓幾多時間啦。做呢個總幹事，不過你將來肯定咧仲會瞓得少啲。未來咧係一場硬仗嚟嘅。咁我哋有5隊人馬，咁有香港嘅2大黨啦，跟住有我哋實政圓桌，同埋另外有都係幾有實力嘅。咁我相信我哋咧係有機會迎難而上。我係實政圓桌總幹事，係我哋實政圓桌田北辰團隊唯一參加第8屆立法會換屆嘅候選人。今日終於嚟到屯門政府合署報名參加新界西北嘅地區直選，我呢係好感動，因為我哋經歷咗好多重大嘅決定。亦都通過咗好多嘅困難，先至可以嚟到呢步。咁講起我嘅政綱咧，就真係太多啦。咁即係我唔知等同事會唔會喺上邊 click 一 click 就可以睇到啦。咁咧，我有幾樣嘢就係田北辰議員過去喺十幾年喺屯門元朗所做嘅嘢，我會繼續做。佢未能夠成功爭取嘅嘢，我會傳承佢嘅理念，一路向大家幫大家去爭取，尤其係洪水橋到小欖跨海嗰一條嘅去到欣澳嗰一條嘅鐵路，屯門碼頭經呢個三聖黃金海岸掃管笏小欖過海嘅嗰一條鐵路，仲有連接南大嶼去到港島西嘅跨海嘅隧道，分流新界西北出去，成日喺西隧塞到爆嗰一個嘅問題。咁當然啦，仲有元朗呢個大欖隧道非繁忙時間免收費嘅政策啦，呢啲咧政府都唔係好肯做嘅，一定要有一個人不停
不停咁樣去追，不停咁樣去催，用好多市民嘅力量要求政府去完成呢件事。咁我會持續跟進落去。咁仲有好多啦，屯門嘅11號幹線啦，屯門繞道嘅通風大樓嘅設計啦，呢個鄉郊嘅渠務啦，好多飛機嘅噪音啦，好多嘢咧，我哋都會持續跟進落去。